大家好，歡迎收睇 NIT 啊，我係 Anita。唉，呢句對白我都講到悶啦。前排 Stability AI 又出咗 Stable Diffusion 3.5，又話自己幾勁咁。我本身就覺得又專登出一條片去講佢嘅測試結果，好似喺度呃緊 airtime 咁，所以我最後決定將 AI 我個樣 SD 3.5篇連埋今次嘅測試結果一齊講。我主要會攞暫時嘅 Gentle 天花板 Flux 去做今日嘅比較。另外我仲會講下 SD 3.5嘅潛力，佢有啲乜嘢係 Flux 做唔到嘅呢？記住睇到最後啦。咁首先我哋嚟睇下 Stability AI 出嘅介紹先。我哋睇下佢張 sample 先。呢一度呢就 show 咗佢有張字嘅能力啦。咁呢個上一代即係3嘅時候都已經有噶啦。咁有少少特別嘅，我留意到就係佢個 prompt 呢嗰度會有啲奇怪嘅字嘅，譬如呢一個嘅符號，我唔知佢係攞嚟代表啲咩嘅，應該有啲唔同，同埋佢會有啲 hashtag 喺入邊嘅，跟住之後後面先係正常我哋平時會寫嗰啲 prompt。咁我覺得呢一個就有少少 tricky 嘅位，可能佢做咗啲特別嘅嘢嘅，咁但係我頭先望咗一陣，我就見唔到佢有寫話個 hashtag 同埋呢一個符號係代表啲乜，咁唔緊要啦，呢個可能之後佢哋會再講多啲嘅。繼續碌落去啦，咁有咩 version 呢？佢有個 large 啦，有個 large turbo 啦，large turbo 就係 large 嘅，但係快少少嘅版本啦。medium 就係一個再縮細咗少少嘅版本啦。咁應該我諗大家應該會攞 medium 嚟用多噶啦。咁但係我今次我會試咗佢個 large 先。好，睇下佢有咩特色先。Diverse outputs， 佢嘅意思就係佢可以唔使特別 specify， 但係可以 generate 到好多唔同樣嘅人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我自己喺 Flux 度呢就有一個困擾嘅，就係就算我係專登去 specify 佢啲眼耳口鼻要唔同啲啦，咁但係 Flux gen 出嚟呢，好多時候啲樣都會好似嘅。無論係亞洲人啊、外國人啊，佢啲樣硬係都係嗰個輪廓係有翻嗰個喺度嘅，個下巴都係會有個好 signature 嘅嗰個有條線喺中間個下巴。咁佢聲稱3.5係可以做到 diverse 啦。咁我諗呢個佢應該係針對住 Flux 嚟打噶啦。跟住仲有個 style 啦，都係聲稱都係有好多種唔同嘅 style 可以做到。咁呢個我哋陣間都試下啦。仲有呢個係佢 commercial 啦 ，non-commercial 就冇事。如果 commercial 呢，佢俾到去1 mil 嘅 annual revenue， 咁我覺得呢個都 make sense 嘅，因為如果你齋用一個 service 可以有1 mil revenue， 咁佢想分你一杯羹都好合理嘅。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先。我準備咗一系列嘅 prompt， 每個 prompt 都會喺 Flux 1 Dev 同 SD 3.5各 gen 5張。咁由於 SD 3.5係有 negative prompt 啦，咁所以如果效果唔好嘅話，我會嘗試落埋 negative prompt 再 gen 多5張嘅。係咁，測試開始。好，第一個 An Annam girl with long brunette hair with text NITIA on her T-shirt。睇下先。OK 啊，呢個 Flux 嘅代表。第一個結果，第二個結果。都幾 Q 啊，同埋啲字都啱晒嘅。第三個嘅字都係啱嘅，冇問題，都係符合翻晒我嘅 prompt。之後呢一個唔知點解下面有個多咗簽名，不過都 OK 嘅，其實都係符合晒嘅。最後一個呢個就個字有少少奇怪啦，但係又唔可以 exactly 話佢錯，佢純粹係搬咗個位啫。咁但係都合格嘅。好啦，咁跟住落嚟輪到 SD 3.5 啦。個 I 字唔見咗，個 style 都好唔同。第二張個 I 字都係唔見咗，點解會咁樣嘅呢？呢一個就應該係啱嘅，但係佢就 cut 咗個最尾個 A 字，太大頭啦。呢一個呢，就其實算係最啱個，但係唔知點解後面多咗個 and 啦。咁呢個可以 P 走佢嘅，都小問題。
最後一張，呢張就係最啱噶啦，大細階都係錯啦，不過都可以接受嘅。但我反而覺得同 Flux 嘅比較係佢個 style 唔係好啱我想要嘅嘢，有啲比較 cool 啲嗰種舊啲嘅年代嗰個動漫嘅風格。咁我試下喺個 negative prompt 度落手先，我想佢笑容多少少啦，就加 serious face ugly 同埋 boring 啦。我覺得而家有少少唔係好靚，唔係好個感覺麻麻地。咁再嚟個，好啲啦，開始有翻啲笑容同埋個冇咁沉悶啦，成件事畫起上嚟靚啲。第二張都係 OK 嘅，幾好。個樣我覺得都係好似 Flux 嗰個靚啲嘅動漫嚟講。第三張呢，我覺得個整體構圖嚟講係最好嘅，但係呢個字就好可惜，多咗個 A 喺最尾。呢一張呢，就個字係啱晒嘅，雖然有少少穿崩啦，第一個大街個 A 字。咁但係呢，整體上唔係咁靚咯。跟住呢一張呢，就個字錯咗先啦，冇咗個 I 字。咁同埋咁我冇 specify 佢係皮膚黑定白嘅。咁整體嚟講都 OK 嘅，係啦，係個字爭啲啫。跟住落嚟到下一個 A photo of a baking tray with 3 donuts shaped as letters to make the word sweet and creamy。咁我哋嚟睇下 Flux 嘅結果先。第一張 OK 好 perfect， 不過佢 technically 佢唔係 donut 啦。不過而家啲 donut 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form 嘅，有啲成個包咁都話係 donut， 咁所以都 OK。第二個就冇咁靚，冇咁多花巧嘢，但係就都係 fulfill 晒成個 prompt 嘅。之後呢個呢，加翻啲糖霜上去，其實係似曲奇多啲，不過都係啱嘅。第四個都啱嘅，冇問題，雖然有啲平淡。第五個都係再平淡啲，不過都係 OK 嘅。好啦，我哋輪到睇下 SD 3.5嘅效果啦。字體上係唔同風格，都係比較平淡啦，但係全部都係符合我個 prompt 嘅。咁可能如果我個 prompt 再加多啲嘢 fancy 啲嘅話，咁佢可能再將得靚啲啦。第二張呢個 creamy 嗰個字就串錯咗啦，跟住呢一個呢就錯晒啦，啲字錯晒。第四張就最平淡嘅，到最後一張啦，都係同第四張差唔多嘅，都係比較平淡。咁呢個係我已經理解唔到佢係一個乜嘢嘅甜品啦。咁但係睇完有啲想食。Okay, next. A photo of 3 kittens wearing Sailor Moon suit posing. 我哋首先嚟睇下 Flux 嘅結果先。Flux 嘅第一個結果，咦，有 Sailor Moon， 有 Chibi Moon。隔離嗰個 technically 就唔係 Sailor Mars 嘅，Sailor Mars 應該係紫色蝴蝶結嘅，咁但係都好 Sailor Moon 嘅衫噶啦。咁 posing 呢，中間嗰隻都係 posing 嘅，我覺得都叫做 OK。第二張就再 Q 啲啦，我覺得呢一個唔係 posing， 但係成件事嗰個整體度融合得幾好。第三張就好似恭喜發財咁。不過都幾 Q 嘅，咁偏離咗 Sailor Moon 就多咗少少啦，咁但係都 OK 嘅。第四張，哇，呢張就真係 Sailor Moon 啦，呢張 Sailor Moon 兼且 posing 全部企晒起身。最後一張就係好似真嘅咁樣咯，我會買俾隻貓嘅，應該都會係啲咁上下嘅衫嚟嘅。咁我哋再睇下 SD 3.5嘅效果啦。佢要加翻額頭嗰粒嘢俾佢，令到件事假咗好多，好突兀嘅感覺。佢呢個會比較重視額頭嗰粒嘢，象真度都比較低，我覺得 SD 暫時 Kitten 嚟講。下一張呢一個呢，就呢個比較象真少少啦，係啦。咁啲手手腳腳唔好理啦，因為而家其實好多啲寵物嘅衫其實都係會多咗隻手手腳腳喺度。扮佢好似人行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呢一個嘅效果反而幾好。呢一張呢，就係純粹着咗啲 costume 咁樣啦，咁
咁但係都合格啦。最後一張啦，呢張就話呢張係比較差喎。佢叫做係符合晒個 prompt 嘅，咁但係整體嗰個畫面嘅質素都麻麻地。我哋開始試下人啦。A photo of a girl sitting in a cafe. She has long brunette hair, wearing a beige dress, holding a coffee cup in one of her hand with cinematic lighting. 咁我哋首先睇下 Flux 嘅 result 先。第一張都符合晒，同埋都幾靚。咁你會見到我頭先講嗰個下巴啦，中間呢個位會有條線。呢一種下巴，佢全部都係將呢種下巴，除非你用 Laura。咁到第二張都係呢種下巴，雖然變咗個鬼婆，但係你會見到個樣其實係好類似嗰種樣嚟嘅。呢張隻手好似好奇怪咁樣，雖然又你話係咪好大問題，又唔係嘅，其實都係有5隻手指喺一隻手度，但係硬係有啲突兀咁樣啦。呢一個呢，我會覺得係比較好少少啦。再下一張，呢張最後一張啦，整體感覺都還好，唔算太大問題。咁我哋睇下 SD 3.5嘅效果先。即刻好似爭咗好遠，去咗兩個世界咁。同埋隻手指公係插咗入個杯個入邊，插咗落個杯入邊咁樣。咁人樣方面就好似鬼咁啦，係啦，唔知係咪 Halloween 嘅緣故啦，係啦。咁整體構圖係唔靚嘅。下一張，呢張就個樣望翻過嚟啦，但係個樣係好膠咁樣嘅，即係唔覺得似真實，都係唔靚嘅。呢一個佢應該想好似喺個玻璃度反射嗰種光線嘅感覺啦，但係成件事有少少奇怪。然後佢隻手指係唔知幾多隻手指啦，應該得4隻啫，同埋係啲好奇怪嘅肥手指嚟嘅，咁都係唔靚嘅，好奇怪嘅。下一張，都係同頭先嗰啲差唔多啦，都係啲整體感覺唔靚，你 drill detail 啲手又係有啲問題，個樣又好膠，好公仔咁樣啦。最後一張，呢張應該係最炒啦。呢張係各式各樣都係將得唔好嘅。好，咁不如我試下落個 negative prompt 俾佢啦。我落 ugly, dull, blurry, unnatural face, unnatural hands, unnatural fingers, unnatural pose。落到咁足，應該得啦啩？好過頭先嘅，但係呢一個呢個手係佢嗰隻呢隻叫呢隻左手，佢嘅左手係啦，佢嘅左手呢，即係如果夾硬話佢呢個嘢要啱呢，就係佢隻左手插咗落去台下面，然後佢隻右手呢，其實都有啲奇怪，因為呢個位咁樣逼咗出嚟，即係其實佢唔係連埋。咁呢隻手係唔知邊度生出嚟嘅，應該係有少少異形嘅感覺啦。Anyway， 唔緊要，我哋再睇下一張。呢一張呢就好少少啦，雖然啲光係有啲奇怪，咁但係呢整體上嘅嘢就好啲啦。手其實都係有啲問題嘅，你會見到呢度1隻、2隻、3隻手指，呢度係有隻斷指喺度出現嘅，唔連埋嘅。咁但係比起頭先未落呢嗰啲 prompt 就都好咗好多啦。下一張，我會覺得佢聲稱講話佢啲樣嘅 variation 比較大，呢樣嘢應該都係大話嚟嘅。頭先睇咗嗰幾張好似都係呢啲樣嚟，都係啲下巴勁尖啦，塊面勁白啦，同一個樣咁樣嘅嘢嚟嘅。好啦，下一張係咯，都係好類似嘅。跟住呢個隻手呢個係唔知隻手定係咩嚟嘅，好奇怪啦。呢度有個凌空嘅杯啦，有隻手指突咗出嚟啦，呢度錯晒嘅。最後一張，哇係好功夫，佢用佢隻食指加埋隻中指夾住個杯，拎起個杯嚟飲。
厲害厲害。我哋試埋兩個人。A photo of two girls in a cafe chatting happily. The first one has long black hair, wearing a red dress. The second one has medium blonde hair. 好，首先係 Flux 出嚟嘅效果。佢將咗動漫出嚟。咁呢個就挑剔下啦。佢隻手指有啲怪怪地啦，呢度多咗隻手指嘅。咁睇下第二張會唔會好啲先？第二張都係動漫喎，唔知點解我明明呢個係 a photo of， 但係佢都會俾咗動漫出嚟。咁唔緊要啦，呢個公平起見，我唔執啦。手指冇問題，係啲外國好中意嗰啲隻眼大到不行嗰種 Cartoon Network 嗰種 style。咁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同埋都符合我嘅 prompt 嘅。下一個啦，都係啲手指出現問題，咁但係樣壞，我覺得幾靚喎呢個，係啊，執翻啲手，我覺得都 OK。呢一張呢，就個 blonde hair， 即係右邊個女仔呢 suppose 應該係 medium length 嘅，但係佢都俾咗長頭髮啦。咁唯一嘅問題就係呢度。好啦，最後一張呢一個其實佢都唔叫 medium 啦，佢個頭髮。咁但係呢，好似好多手指咁樣嘅。係喎，全部都好多手指。好，我哋再睇下 SD3.5 嘅效果先。又唔可以話佢錯，又唔可以話佢有問題嘅。佢基本上冇 show 到啲手指，咁都 OK 嘅，只不過係唔靚咯。好，咁呢個呢，就後面呢度有隻怪獸出現啦。我唔想 comment 佢個構圖啦，佢個構圖已經好奇怪，同埋係啲唔靚嘅相，即係。gen 完係唔會想用嘅。下一張都係啲唔靚啦。佢呢個呢個係傷殘人士嚟嘅，佢斷肢嘅。好 next 又係多咗啲手啦。唔緊要啦，我哋唔好理啦。我哋當冇睇過呢個啦，好唔好？我哋加翻頭先嗰堆嘅 negative prompt 落去，再試過。畫面構圖上靚翻啦。咁但係手有少少奇怪啦，但係我覺得都還好嘅。呢個佢隻手正常人嘅手係咪可以屈到咁？係唔得嘅，係咯，點都屈唔到嘅。呢一個你又唔可以話佢唔啱，佢唔靚，同埋呢個隻手肯定有啲怪怪地。合格啦，我只能夠話佢合格啦。好，呢個變咗一幅illustration 2.5D 畫出嚟，咁但係反而呢一個呢係咁多張入面最靚噶啦。咁最後呢，我想再試多清楚一次啲手嗰樣嘢，咁所以我加多咗一條 prompt 落去。A photo of a woman showing her both hands to the viewer。我哋睇下 Flux 嘅效果先。呢個係冇嘢可以挑剔嘅手嚟噶啦。呢個都係冇嘢挑剔啦，我覺得都幾靚，張得。冇問題。第三張都係 OK 嘅，呢一個都係 OK。唔係喎，呢個係多咗隻手指嘅喎，佢有6隻手指嘅喎，兩邊都係啦。咁暫時4張入邊有一張係唔錯嘅，最後一張就啱翻啦。咁呢個都係好符合我嘅 showing 個 hands to the viewer 呢一個 prompt 嘅。咁暫時如果以單純咁樣玩手嘅話 ，Flux 都效果都唔錯。雖然唔係100% 準確，不過都 OK。到 SD3.5 啦，呢一個係都叫做合格嘅。佢呢隻手，佢唔係 show 緊 both hands 喎，佢係做緊一個好奇怪托頭。但係就算佢係去到咁樣去隱藏啲手指都好啦，都會見到隻手好奇怪嘅。首先啲手指唔知點解好短，呢個就會好少少啦，因為佢隱藏嘅位比較多。所以唔係好睇到佢嘅瑕疵，呢個都係啦，佢好巧妙地隱藏晒佢啲手指，咁就睇唔到啦。最後一張，好，佢終於肯 show 佢嘅手俾大家睇啦，咁都係奇怪嘅，咁有6隻手指啦，都不特止，仲要係2隻手應該係調轉咗嘅。好啦，咁試完晒啦，我都係覺得係 Flux 贏，尤其是呢排我用慣咗 Flux。我已經唔慣再要專登喺個 negative prompt 嗰度落嗰啲 bad hands 嗰啲嘢啦。
咁不如再睇埋 Train Laura 嘅效果。AI 我個樣系列 SD 3.5篇開始。其實 Train Laura 嘅方法咧同 Flux 大部分都係一樣噶啦，唯一唔同嘅就係用嘅 config file。我哋上次咧就係用呢一個 Train Laura Flux 24GB.yaml， 而今次我哋就會用 Train Laura SD35 Large 24GB YAML， 入面要改嘅嘢都係差唔多嘅，所以我就唔再重複啦。有興趣嘅話就睇翻 AI 我個樣 Flux 篇啦。為咗公平起見，我用嘅 dataset 會同上次 Train Flux 嘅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嚟睇下個效果先。首先呢一個 cafe 嘅 prompt Flux 嘅效果係幾好嘅。第二張都係好好，我自己都覺得好似呢一個都係好似，我都係覺得。但係奇怪在就係有兩隻杯咯。呢一張呢，就係我覺得都似嘅，雖然整到我個樣好似好醜樣咁，但係如果以似嚟講，佢都係似嘅。下一張呢一個呢，都冇乜問題。隻手其實我都係咁多青筋，我隻手真係好樣衰。咁我哋睇下 SD3.5 嘅效果啦。咁我呢次呢，我就唔試佢啦，我就係咪都落埋 negative prompt 噶啦？係邊位啊？有少少啲啲咁多我嘅影子，但係話似一定唔似。呢個做咩事呢？呢個好少少啦，但係都係好奇怪。呢個好少少啦，再OK， 當我冇講過。我哋睇下下一個 prompt 先。呢張都幾似，呢張就唔似啦。係咪因為拉遠咗？呢張就似翻，因為近啲，我覺得都幾靚。拉遠翻又唔似啦。呢張拉到好遠就非常之唔似。所以似唔似應該同嗰個遠近都有幾大嘅關係。好 SD3.5，成個龔嘉欣咁樣。OK， 唔緊要 ，next 邊位啊？下一張呢張好少少，有少少似嘅，咁但係同 Flux 比都爭好遠。呢張都係唔似，我都係唔覺得係邊個。好，呢張離遠嘅更加唔知係乜水。Flux 贏。下一 set 櫻花樹下 Flux 係好靚啊，仙氣嘅代表。哇，呢張再靚啲，呢張其實可以攞嚟用下呃下人，我覺得幾靚。下一張都係好靚嘅，佢 keep 住都係有嗰個效果喺度。就算呢一張係好似頭先咁樣係遠啲啦，但係都係似嘅。咁所以其實同個 prompt 嘅內容都好有關係。下一張呢一張都好好喎，我覺得 so far 4張都仲係好好。睇埋最後一張，呢張就有少少怪怪地啦，個 pose 唔知做緊乜咁，但係相似度嚟講係 OK 嘅。呢個可能要加翻個 caption 落去，俾翻句對白佢。咁我哋睇埋 SD 嘅效果。咩事？呢個大陸味好重。Next， 呢個係大媽味好重。呢個係做咩事啊？精神病，未梳頭。呢個就直情唔知乜水嚟嘅。好，最後一張。哇係，好 last 一 set 喺東京街頭嘅相。咁 Flux 嘅效果我覺得都幾好嘅。我個 prompt 度係有話落雨嘅，咁所以佢俾翻個濕咗少少嘅地板啦，咁 OK 嘅，都幾型幾靚。呢個都唔錯啊，雖然唔係好係我平時會着嘅衫，不過都 OK 嘅。呢個就似翻我個樣多少少，咁整體上同頭先嘅變化都唔係好大啦。最後一張
伸翻隻手上嚟擺翻個 pose。咁整體上我覺得 Flux 都係 OK 嘅。咁我哋睇埋 SD。好似有啲鬼片 feel， 但係都叫做似似地我個樣嘅，唔算好似，但係都似似地嘅。好，我哋再睇。我個樣冇咁清秀咯，OK。整體都係好奇怪。下一張，鬼片嘅味都係好濃。點解全部都係鬼片咁嘅款嘅呢？同埋個樣都係好唔似。最後一張，呢張好少少，我會話呢一張叫做合格。咁但係整體上都係 Flux 好啲嘅。用似唔似嚟講，Flux 就一定贏到開行噶啦。咁不過 SD 3.5嘅 LoRa Training 只係啱啱開始整嘅啫，有好多 param 都未 tune 到最好。咁不過我就冇呢個時間同心機去 tune 啦。睇下之後會唔會有人 tune 到個好啲 config 出嚟啦。試完晒，似乎都係 Flux 全勝，但係唔代表 SD 會收皮喎。原因有兩個。第一，最現實嘅問題，Flux 除咗 Snow 之外係 non-commercial 嘅，而 SD 3.5除非你一年有超過1 mil 嘅收入，如果唔係都係可以 commercial 用嘅。所以喺商業上面呢個會係一個好大嘅考量。第二，由於 Flux 暫時都係出咗 distilled version，所以 community 可以做嘅最多只係可以 train LoRa。至於 Stable Diffusion， 大家應該都知道個 community 嘅威力可以去到有幾大啦。如果將佢當係 SD 1.5 或者 SD XL 嘅 base model 咁樣嚟看待，咁到啲人 train 晒啲 checkpoint 出嚟嘅時候，效果就應該會差好遠啦。另外 Stable Diffusion 同 Flux 比會多咗個 negative prompt， 呢個可以係優點，亦都可以係缺點。如果淨係講 negative prompt， 我會覺得 Flux 嘅效果可以去到唔需要專登落啲 bad hands 落去 negative prompt 度，都做到好好嘅效果。至於啲你特別唔想要嘅嘢，例如係 sexy， 其實淨係個 prompt 都已經夠做噶啦。例如係 Her outfit is elegant but not sexy， 但係有 negative prompt 代表可以做翻 text embedding。咁我又覺得如果可以就咁加個 text embedding 落去個 negative prompt 度，咁都唔算太麻煩嘅，都可以接受。所以其實 Stable Diffusion 嘅成敗好睇 community 肯放幾多力落去。如果我係佢，我就唔會成日出咁多個 version 啦。除非啲 version 可以做到 compatible，train 咗出嚟嘅嘢可以照用啦。如果唔係 version 出太密，會令啲人對 training 卻步。大佬啊，我點知我 train 完出嚟，你會唔會轉頭又出個新㗎？都係睇定啲先啦。咁到底大家會願意投放幾多落去 Stable Diffusion 嘅 training 度呢？你又睇好 SD 定係 Flux 呢？如果你睇好 Flux 嘅話，就下面留個1字；如果你睇好 SD 嘅，就留個2字啦。另外唔好唔記得 like 我呢條片啊！未 subscribe 嘅就快啲 subscribe 埋啦。如果你想睇翻點樣 train Flux 嘅 LoRa 嘅話，而家就撳呢度睇埋佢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